各位好，我是彭偉新。咁啊，港股今日嘅走勢咧就非常反覆啦。咁啊，早段嘅時間嚟講咧，一度咧就係抽升過上去，咁啊挨住咧係28,500啲水平。咁但系咧，始終咧冇辦法咧係進一步突破嘅。咁尤其是咧就即係一眾嘅中概股份嚟講，個走勢咧都係非常之偏弱啦。咁亦都成為咧係拖住咧成個市咧冇辦法係反彈上去嘅一個重要因素。咁最後嚟講咧，收市嘅時間咧即係輕輕咁叫升咗係2點嘅啫。咁啊，亦都睇翻嚟講成。交額咧，咁就去翻1,900億左右啦。咁總之嚟講咧，今日個走勢咧都係叫做比較反覆。咁收市時間咧，恆指係以一支十字星嘅形態咧係收市。咁但係起碼喺而家嚟講咧，即係成個指出現一個比較明顯下跌嗰個嘅壓力咧，似乎又唔係太大嘅，因為咧都睇翻咧恆指咧上個星期四咧，一度係即係比較大幅咁下跌，咁跌到落去咧個保利加通道嘅底部樓下。咁好多時嚟講咧，當個保利加通道咧係擴闊嘅時間，個走勢跌穿個通道底咧，咁都會係繼續咧向下。不過咧，就上個星期嚟講咧，就幸好我哋見到咧恆指嗰個嘅保利加通道嘅垂直高度咧，咁聚集嗰陣時只係收窄到去1,600點啦。咁一般嚟講咧，就係冇低過1,000點，又甚至係700點嗰個嘅波幅咧，好難會出現咧一個係比較明顯嗰個嘅方向嘅。咁所以咧就喺上個星期嚟講咧，指數跌穿咗嗰個嘅通道底部咧，咁隨即係彈翻上嚟，亦都令到個 RSI 咧係冇跌穿30呢個嘅重要關口。咁啊，以一個短期嚟睇翻咧，咁指數咧反而有機會咧，就係話喺呢個嘅20天線嗰個水平附近咧，係繼續咧係以一個橫行形式咧係徘徊。咁以短線去睇翻咧，成個市仲係會有一個比較不明確嘅外來因素嘅，其中嚟講。就是話中資的一個中概股啦，科技類股份嚟講咧，咁走勢仲係繼續下跌咧，都可能會令到咧，即係成個市咧喺一個短期裏邊咧係難以再作一個比較明顯嗰個向上反彈。投資者咧喺部署上咧，咁亦都係要比較審慎去作為一個短期嗰個嘅部署嘅。